嚟南生圍除咗可以從陸路，仲可以從水路，不過就一樣咁難揾啦。先由元朗西鐵站坐611號專線小巴去到總站，見到一個好唔顯眼嘅路牌，沿路一直行，大約5分鐘到就會去到橫水道嘅渡頭啦。今日我哋仲請嚟咗由細喺度玩到大嘅 Roy 鄺俊宇做導遊添啊！咁呢一個咧環水道咧就應該係香港石果緊泉嘅環水道之一，因為人手撐嘅。咁阿叔好犀利㗎啦，好多朋友咧都入到嚟咧，中意同阿環水道阿叔影相嘅，因為話佢夠靚仔嘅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你睇阿叔咧個手力好犀利㗎啦。呢個咧就有南生圍周潤發之稱嘅阿叔啦。係咪日日都做嘅？日日都做，日日10幾個鐘啦。朝頭早5點9，晚落11點，日日都係咁噶啦。人哋會點翻工啊？你係咪都係收呢個價㗎？定係平啲啊？嗰啲平你嗰啲3蚊嘅啫。3蚊。喺度住嗰啲3蚊。良心企業啊！喺度住10幾人嘅啫嘛。係啊。都好多人個個搬晒啦。唔該晒。哇，咁快嘅，幾10秒就到咯喎！係啊，呢條可能係咧全香港最短嘅環水道嚟㗎。而另一個嚟南生圍必到嘅地方就係呢一片大草地啦。係咪冇介紹錯咧？係咯，呢度幾靜喎，真係幾適合睇書。中意嘅話咧，你隨時可以喺度瞓覺啊，以地為床，以天為被咁樣咧，就可以度過一個好寧靜嘅時光咯。不過如果想認識南生圍嘅舊日風貌，梗係要揾佢啦。咁啊細個嗰時咧，我就最中意踩單車嚟到啲河邊嗰度咧，就讀書啦。勤力嘅時候就唔勤力嘅時候，可以 hea 嘅時候聽音樂咯。咁以前呢度咧，除咗魚塘同埋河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綠色嘅樹啦、綠色嘅草啦，樹多好多嘅，唔同而家咁樣，係因為雀仔停喺呢度啦，咁啲雀屎屙得太多咧，係醃死咗啲樹嘅。但係以前唔係咁樣嘅，長好多樹更加多。其實呢一度嘅一樹一木都有佢哋嘅故事。呢間咧就係原本嗰個南生圍嗰間屋嚟嘅，因為點解叫圍咧？圍一定有個牆圍住佢先叫做南生圍啦。咁以前呢間屋係有個圍牆嘅，咁後來咧佢哋賣咗俾人咧，咁啊拆咗之後咧，先得翻間屋喺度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叫基圍，咁基圍咧就係俾啲水出去嘅地方。咁咧水漲嘅時候咧，咁啲海水咧就會係啦喺呢度入嚟，咁咪你帶埋啲魚蝦啊入嚟啦，咁然後落咗閘。咁就即係 keep 住啲魚蝦入邊啦，咁佢就喺度生長啊、養啊咁樣。而家出邊水退啦，咁入邊啲水比較高噶嘛，咁啲水咧就沖翻出去河同埋海啦。咁啊，然後就撈翻晒啲魚同埋蝦，尤其蝦啦，所以又叫基圍蝦啦。有啲唔係好似香港嘅感覺添啊，直情。其實係好香港嘅，香港本來就係咁嘅景色噶嘛。係啊。咁但係咧，佢亦都有啲似咧，其實係江南水鄉啦、蘇杭一帶咁嘅味道同埋咁嘅樣啦。咁曾經都有好多電影喺度拍啦，一套好出名嘅《三少》，凌波同李清拍嘅《三少》咧，就係以呢個環境去拍西湖。咁拍咧，佢哋唐伯虎同埋秋香見面嗰陣時候景色嘅。唔止，仲係熱門嘅影婚紗上場地添。呢一度就嚟，即係之前話會即係冇啊，遲啲會起樓啊。咁最近嚟都覺得好靚，即係好少個地方咁大自然咁大片草地啊。嚟到南生圍咧係唔可以咧 miss 呢個時間嘅，就日落嘅時候啦。黃昏嘅南生圍咧有山光、有水影、有樹影啦，咁樣呢個係最靚嘅時刻，所以唔可以 miss 嘅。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未來應該保留南生圍，定係由得佢成為歷史？不如趁2010年最後一日，大家細心啲去諗下。